我係 AC，我係阿潘。我去邊先？睇下碟雪先啦。碟雪行程咧係去咗布魯塞爾先啦，然之後去布魯日、海牙，最後翻阿姆斯特丹嘅，因為我哋要喺 Amsterdam 搭飛機翻香港啦。咁不過咧，因為我哋一直都難冇買到車飛，咁所以咧最後我哋決定去咗海牙先，然之後最後先去翻布魯塞爾。到咗喺海牙，咁正當我哋諗點樣去酒店之際咧，咁我上網係咁睇一睇咧，就見到有呢個 bus 同 tram 嘅 one day pass，咁價錢係8歐一個 one day pass。去到依堆嘅地方啦，除咗 ChatGPT 之外，最重要都係睇 Google。傳統酒吧嗰個色咁。要拍賣又損傷，跟住去到呢個24年都繼續復修緊。我哋啱啱呢就去咗呢個莫瑞泰斯唔識讀嘅美術館度睇嗰個大珍珠耳環的少女。我原本係淨係諗住睇嗰幅嘅啫，但係原來咧其他好多畫作都係睇到我哋嘩嘩聲，係好立體，好黐線。跟碟雪咧，你覺得點啊？去咗個海灘咗睇下啲歷史建築咁樣咯。嗰個和平宮就冇開嘅今日，因為我哋本身 plan 係星期三，咁佢係星期三至星期日開，但係我哋調轉咗個行程，所以星期日去咧佢就冇開，咁我哋就打個卡就算啦咁樣。我都覺得係好好嘅。哇！啲交通都方便嘅，有巴士，有類似輕鐵咁嘅物體。係咯，我都幾中意嗰個建築嘅風格同埋嗰個空間感係咯，同埋氣温咯，好舒服咯。下晝着短袖加件褸咁就已經搞掂。而今日我哋旅程嘅第二日咧，本身就係由海牙經布雷達轉車去布魯塞爾嘅。喺海牙嗰班車佢就 delay 咗10幾分鐘啦，我哋趕唔切喺度轉第二架車嘅，咁我哋就要等下一班車上咗去。我哋啱啱咧就去到布魯塞爾啦，晏晝3點幾啦已經。睇呢個 GPT 嘅介紹都係嗰個沙田小松啦，嗰個大廣場啦，有個教堂同埋一條購物街。出嚟咁行幾分鐘啦，就已經去到呢個最靚嘅廣場。但今次嚟咧有啲維修緊。咁今日咧就去到我哋旅程嘅第3日，咁我哋由布魯塞爾咧去到布魯日啦。我哋2刷青口鍋，睇下今日會唔會好食啲，同埋都係當地嘅 main dish 咯，呢個燉牛肉。實淨啲，冇琴日咁 creamy。個鮮味係差唔多，可能好過琴日添。咁近，試下個牛肉先。
正常嘅好食。青口咧就冇琴日咁 creamy，但係佢個肉本身彈牙啲，但係個鮮味係我覺得再勁過琴日嗰個好食。旅程咧，其實都係喺當地先開始 book 酒店同埋火車嘅。今日朝早搭緊火車去布魯日咧，就買之後一日咧去阿姆斯特丹嘅火車飛同埋住宿咁樣。咁 so far 都順利嘅，咁同埋都唔使好刻意趕嗰個時間咁。